上次講到我哋喺海邊小鎮食咗嘢，咁而家咧就嚟睇下呢一度海邊有咩睇啦。沿住間餐廳旁邊條樓梯行落去先，一路行都好多海鷗喺頭頂飛嚟飛去啊！落到一半有一片草地，而家咧我哋嘅開支越嚟越大，而收入咧喺未來幾年咧都冇辦法增加好多噶啦，所以咧我哋都實行降級消費，自己喺屋企沖咗咖啡出嚟飲，咁就慳翻買咖啡嗰個錢啦。咁樣慳埋咧，其實都慳到唔少錢噶啦。飲完咖啡就一路沿住海邊行過去啦。Luna 都仲未好敢自己行沙灘地。呢個小鎮會叫 Two Rocks 嘅原因呢，聽講就係因為海邊有呢兩嚿石頭啦。呢度雖然好大風，但係 Luna 一路騎住爸爸膊馬睇風景睇得好開心。喺西澳呢啲海邊呢，係好易會見到海豚甚至鯨魚呢啲㗎。但係我咧，好似就一直以嚟咧就冇咩呢個運啦，海豚咧淨係見過一次啫。咁今日又係咩都見唔到嘅，唯一咧無處不在嘅動物咧就係呢啲海鷗啫。不過最緊要都係玩得開心啫。